今日嚟到珠海金灣嘅巷新城喎，帶大家睇一個新規住宅華發金灣府啦。嗱，依家咧 A5 棟咧就剩低少部分嘅尾貨，嗱天地樓啦，咁就價錢咧160幾萬，同埋咧馬上要加推我哋 A6 棟啦。咁 A6 棟嘅話同埋 A5 棟咁就戶型係唔一樣嘅，91平方米嘅4房咧。都係有一樣嘅單位，所以咧我哋可以去 A5 棟度同大家講一講，等大家了解一下。到時新加出嚟嘅產品咧，亦都會有差唔多嘅一個貨源啦。喺我哋金灣府對面咧，其實就係一個我哋之前嘅滬盛大景嘅一個商業街，咁所以其實呢一邊咧生活採買方面咧，亦都係相當之方便嘅。新規住宅咧，比起以前嘅舊規咧，佢個實用度高咗好多嚇，所以個戶型上邊咧可以想像嘅可以改造嘅空間會更大嘅。呢度係入戶大堂嘅位置啦，兩邊各一棵羅漢松都幾高檔下嘅。跟住兩邊咧，亦都係自己嘅一個商業體。跟住內籠嘅話咧，就係我哋入戶大廳係有一個非常高嘅挑高，望落去咧係好氣派嘅，非常之高檔次嘅一個屋苑，會有更多嘅一個會所啦等等嘅功能嘅。花園做得靚，戶型做得實用，而家新規嘅嗰個飄窗台會更好用。以前咧我哋舊規矩有可能60公分啊、80公分嘅大飄台啊。咁個飄窗點樣用呢？如果揼唔到嘅情況下，確實係有啲唔係幾好用啊！做個櫃都嫌佢闊嘅。但係依家咧30公分嘅一個飄窗台，就算係唔揼佢咧，你望落去咧都唔礙眼。你既可以坐，但係咧又唔會太侵佔我哋室內嘅空間嘅。呢度入戶大堂嘅位置，到時咧物業管家就會喺呢個位置啊，兩邊都可以入去嘅。嚟到呢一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大堂嘅位置。嗱，目前裝修可能會有少少嘈。咁跟住喺呢度隔離呢度咧，就有電梯落到去我哋下沉式嘅會所嘅位置。呢度到時會有健身房啦，有呢個室內嘅恆溫泳池等等嘅配置嘅。再喺下邊嗱，落到去下邊咧，就會係我哋一個會所嘅位置，跟住出邊咧就會係花園啦，同埋泳池咁樣嘅配置嘅。跟住我哋再往前行咧，就可以去睇睇我哋呢個 A5 棟噶啦。嗱，喺度出翻嚟咧，就到我哋花園嘅位置。目前咧就建設緊啦，所以咧係圍蔽施工嘅。OK， 就往前呢一棟其實就已經係我哋呢個 A5 棟噶啦 ，A5 座。OK， 嗱，前面上面睇到啦 ，A5 座示範單位喺3樓嘅位置。每一座嘅單位咧門口咧，亦都會有一個好高挑高嘅我哋嗰個入戶大堂嘅位置啦。個裝修都非常之靚，一整塊嘅石板鋪設喺度，隔離咧仲有呢個燈光啦，等等嘅一個裝飾，望落去就好高檔噶啦。OK， 再往前嚟到呢度係電梯廳嘅位置。咁我哋係2梯4伙風車嘅戶型間隔。事不宜遲啦，馬上帶大家去示範單位睇一睇先。咁我哋現時咧就嚟到咗 A5 棟嘅示範單位3樓嘅位置嚇，依家喺電梯廳度見到咧，呢度係風車戶型嚟嘅，所以咧每一戶啊都係單邊位嘅，而推出嚟嘅新加推嘅到時係6棟咧。佢嘅設計咧就會係多一伙，咁就係2個88平方嘅會排埋一齊。咁除咗88之外，其他都係一樣保持翻呢一個我哋嘅風車嘅單邊位嘅一個設計嘅嚇。咁就2個項目2棟樓咧，咁就共同點都係一個91平方米嘅單位咧，咁就係一樣嘅。所以咧，我哋今日睇睇呢一個90平方米、90平方米嘅4房嘅間隔啦。2棟樓即係依家在售嘅同埋以後加推嘅都會有啊。咁其實在售嘅貨源都唔多噶啦嚇，咁部分呢啲尾貨咧，咁就其實160幾萬就可以買到咁就可以享受翻呢一個最新一代嘅產品啊！因為我哋去到6棟嘅時候咧，我哋嘅價錢咧會有一定嘅上浮，預計咧就會係18,000到2萬嘅一個價錢咧，咁你預佢19,000蚊，即係可能會稍為上浮翻幾萬蚊咁樣嘅一個幅度啊，幾萬蚊到10萬蚊咁樣嘅幅度。OK， 呢度咧係入門嘅位置，咁就防火門搭配智能門鎖啦，咁就係一個而家都好常見嘅標配嚟㗎啦。入門嘅位置都好闊落，跟住呢度咧就係玄關位嘅位置。咁我哋呢度咧其實佢係冇配玄關櫃嘅，咁到時候咧預留一個空間俾大家。不過咧都可以參照呢度咁樣啦，佢大致上會係一咩？大致上係1.5米嘅一個櫃嘅空間俾到我哋。OK， 對面嘅就衞生間，一入門就係衞生間啦。咁就3段式乾濕分離嘅，科勒嘅洗手盆啦，一個坐廁喺個位置都 OK。入邊咧係企缸嘅位置啦，企缸位OK。內開門嘅闊落度都可以，用緊係科勒品牌嘅一個五金件。呢邊咧咁就係一個明窗嘅設計。佢呢個好處咧就係咩咧？我哋個衞生間喺入門嘅位置啦。如果有客人來訪嘅話咧，
咁直接客廳上廁所咧，其實同埋我哋入邊咧就冇關聯嘅，咁就其隱私性會比較強。缺點喺邊度咧？即係其實我哋客房啊、BB 房呢啲，咁平時咧如果上廁所咧，就要行比較長嘅距離啦，咪行好幾米先至可以去到衛生間啊。所以佢有好處，亦都有唔好嘅地方。咁就大家都可以結合自己嘅生活狀況啦，去了解下，去感受下呢一個區別。OK。跟住我哋呢個比較著名、比較出名啦，戶戶都有嘅大橫廳設計，咁做5.7米嘅一個大開間俾到我哋橫廳。呢邊咧就係餐廳嘅位置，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叫做客廳嘅位置。咁呢一個新一代嘅產品咧，係個大橫廳兼大露台啊。以前嘅舊嘅產品橫廳嘅話咧，我哋可能客廳通露台啦，咁做餐廳咧只有個飄窗嘅，但係呢度咧係一個5.7米嘅闊落嘅露台俾到我哋。咁樣嘅話就無論餐廳定係飯廳都有充足嘅採光去感受嘅話，咁呢間望出去咧就係城市景嚇，對面咧係我哋護城大景嘅一個商業街。咁所以咧其實呢一邊嘅話，佢商業上面好方便啊，落樓咧會有一定嘅一個消費。當然啦，我哋係後巷新城嘅核心區啦，咁想去到我哋嘅後巷城嘅叫做華商都入邊咧去消費咧，亦都係相當之方便嘅。大家感受下呢個大廳大橫廳啊，而且呢一個戶型佢有咩好處咧？嗱，見到我呢度係書房，咁呢一邊係廚房，中間呢度有縫牆嘅。咁其實我啲縫牆可以揼嘅，揼咗呢縫牆之後，整體嘅開放空間咧接近有40幾個平方米。相當於係一個500尺嘅大方廳俾到我哋去用啊！咁如果想要更大嘅廳堂感嘅朋友咧，可以參照呢度咁樣揼咗佢牆佢，跟住咧做一個開放式廚房，會獲得更多嘅一個活用嘅空間嘅。OK， 呢度咧係我哋廚房嘅位置，方體嘅3件套啊，包括呢度抽煙機咧係坐台啦。咁下邊呢度咧，咁就係呢個碗櫃嘅位置嗱，都好高品質啊嗱。無論係呢個色調啦，都比較優雅啦，同埋佢嘅嗰個用料啊細節都做得比較好嘅。跟住係大星盤搭配一個抽拉式嘅水龍頭喺呢邊明窗，咁個窗嘅尺度都好足嘅喎咁上邊咧有呢個除霸嘅 ，OK 呢邊咧咁就係配我哋嘅消毒碗櫃。其實近年嚟咧我哋新推出嘅產品咧都會俾到我哋消毒碗櫃啦，就唔俾到我哋洗碗機啦，就唔再係消毒碗櫃，即係升級咗一個檔次。跟住呢度咧仲有雪櫃嘅位置當然呢個唔係交付標準，但係我可以感受一下買一個大雪櫃喺個位置咧，會比較適宜嘅咁所以咧你廚房嘅空間係好夠用 OK 嘅。隔呢度咧係書房書房呢度咧咁就都幾好啊，因為咧我呢度咧有大嘅明窗啦，全景嘅採光窗，而且咧仲有一個飄窗台。依家飄窗台係全贈送㗎啦，露台送一半啦，所以個實用度高。但係咧我哋呢度嘅新規嘅一個飄窗台咧，佢只有30公分嘅啫，即係唔會話好似以前咁樣，如果你個飄窗台揼唔到嘅話咧。以前啲60公分、80公分嘅飄窗台，佢個利用起身就冇咁好用啦。但係依家嘅話咧，佢30公分好簡單，佔用嘅空間唔大就唔會話呢個地方攞嚟做乜嘢好咧，就冇呢種困惑啦嚇。攞嚟做個書房又得嘅，到時收樓咧會封好呢個門咁大家可以選擇一下，揼通佢做翻個大方廳，我覺得係一個比較好嘅一個諗法。OK， 再嚟睇房間啦，呢間細房2.2米開間嘅 BB 房做個榻榻米，咁就都幾舒服下嘅。對面嘅話咧，咁就係我哋嘅客房，標準客房咧就米半床，3邊落地2個床頭櫃，咁加飄窗台，咁亦都係全景嘅窗嘅。見到每一個房間都係全景嘅一個採光所以咧光線係冇問題嘅。地面係木地板嘅一個交付標準俾到我哋嘅。好，繼續下嚟到主人房呢度咯喎，主人房咧咁就係一個大房嚟嘅套間OK， 睇下感受下先270度嘅採光面而家呢一個金灣府，我記得做到每一個單位基本上都有呢個270度嘅大採光面咁就非常之舒服噶啦你會覺得好開闊嘅一個好開揚嘅視野同埋咧非常優秀嘅一個採光咁同埋咧你會覺得好亮堂好大嘅一個房間嘅感覺因為91個平方米呢個主人房絕對夠大，因為3.6米嘅大開間加上呢啲飄窗佔用嘅空間又細啦同埋咧呢度咧佢有4.68米咁樣嘅一個盡心咁樣做，房間真係好大喎OK， 呢度咧就可以做翻通頂衣櫃，咁個 size 大概上嚟可以去到2.2米嘅大衣櫃喺呢邊。OK， 後邊咧就係一個明窗嚟嘅，咁大家都可以自由去佈置啦，或者你整翻一啲梳妝台喺呢個位置啦，都可以諗一諗因為佢有採光嘅。咁同埋去到主衛呢個位置主人房嘅衛生間咧3段式嘅設計一樣啦，跟住有企缸位咁佢嘅好處邊度咧？對比起我哋嘅一個公共衛生間嚟講咧，佢有一個超級大嘅明窗，你見到哇，好光猛嘅一個衛生間咁就非常之舒適嘅。
呢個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衞生間啊。OK， 咁樣咧整體睇落嚟呢個單位嚇，我覺得佢好神奇啊！咁你實用度真係好高啦，新一代嘅產品係112嘅一個實用度，即係112%嚇。跟住咧你可以做個第三房啊，咁就拆咗嗰個房間做翻一個大方廳可以啊，或者你想做4房嘅嗰個客廳後邊咧又做翻個書房嚇，可以做一個開放式嘅設計，咁樣做南北通透，或者做一個封閉式嘅設計，亦都可以嘅。即係你戶型後期改造嘅空間大啦，同埋依家裝修嘅質素亦都高。關鍵咧其實算係價錢平嘅嚇，你諗下萬幾蚊嘅價錢喺航新城呢邊咧買到咁實用單位，我覺得可以。因為最近咧我有去到一個叫做我哋同樣珠海國企啊，咁就興格方能就啱啱好航新城新開嘅一個樓盤。咁103個單位，亦都只係做3房嘅橫廳，跟住細房間2.2米嘅細房間都好擠好逼傑嘅啊！你夾硬喺嗰個橫廳度割一間房出嚟咧，就得翻3.4米嘅開間嘅客廳啦，就唔係好夠使啊！咁所以對比起身，我覺得個戶型嘅實用度有好大嘅優勢啊！跟住咧華發嘅品質咧，亦都係同埋每一次迭代升級嘅產品咧，佢越嚟越高嘅品質咧，確實會令大家會覺得非常之吸引，而家價錢咧亦都唔算貴。咁目前咧尾貨啦，2樓3樓嘅18000蚊嘅一個單價啊，唔知大家會覺得點樣咧？跟住咧，我哋未來就會即將加推 A6 棟啊，到時又有個88平方米嘅細單位咧，再同大家詳細講解一下。好，呢期嘅時間都差唔多啦，我係阿偉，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